有時睇電視咧，知道啲咩叫做 a cappella 啦，咁樣但係即係自己又唔識啦。咁同埋我喺呢度咧就參加，即係退咗休之後就參加呢度啲活動啊，咁樣又學咗好耐唱歌嘅，個人開心咗好多，同埋好唔係話即係齋坐喺度唱歌啊、練聲啊、開聲啊咁樣，咁即係會使到我哋嗰個叫咩？嗰個人嘅靈活線啊，因為大多數我哋呢個佢叫活動中心啦，其實 majority 都係退休嘅人嚟參加嘅。我覺得呢個老師搞嘅係好活動，咁咧就帶動我哋都好活動，即係唔會話係一個好黑板式咁樣咯。佢教嘅方法咧，即係嗰啲又用即係音樂嗰啲，又冇音樂咁樣咧，即係帶動我哋都開心埋咁樣咯嚇。同埋咧，即係識點樣喺舞台度交流啊咁樣咯。有好多同學我都 encourage 叫啲人嚟參加，因為學唔同嘅嘢啊嘛。咁同埋冇伴奏，你會好留心聽，同埋聽住個拍子咧爭好遠，即係唔同你。如果有時好多合唱嘅嘢，我可以唔出聲啊，即係唔記得歌詞都唔得。佢哋而家分得咧，即係你自己要好留心去聽，同埋注意，同埋返屋企自己要練咯。